叫咩名？我叫馬永貞。呢個碼頭啲人都叫我譚四。喺上海灘有咩唔係搶翻嚟㗎？你唔係譚四嘅人，我未見過你。知唔知我哋咩啊？我哋係山東絕代雙驕。如果有一日你有機會可以再爬高啲嘅時候，你就會見到比今晚更加靚嘅上海灘。我只係想攞喺上海嘅第一個地就憑你。你知唔知你處境好危險？我唔怕。你講咩啊？你講咩啊？